邊個同我講喺珠海買間3房要200-300萬嘅？我同你講，依家90萬嘅總價，100萬都唔使啊！你可以喺咁靚環境嘅小區買得呢一套單位。嗱，3房帶埋裝修，樓下呢度呢就係我哋業主嘅私人會所，有棋牌室、恆溫泳池同埋我哋嘅健身室，都喺晒我哋呢一個下沉會所呢一度，自己私人享受嘅一個會所啊！嗱，有興趣嘅跟個鏡頭上去睇埋個示範單位。咁啊話咁快上到嚟我哋嘅示範單位啦，咁呢套單位呢係900尺，係做咗3房2廳2衛嘅。咁啊，如果你話諗住過嚟退休居住度假嘅話咧，咁呢一種咧就非常之啱你啦。咁啊，唔需要好大，咁啊最緊要嘅價錢咧係夠平啊嘛。咁總價嘅話咧90萬，首期講緊咧都係10零萬就可以買到啦，而且係帶埋裝修。咁你後期你自己買啲家私咧，你就完全可以拎包入住噶啦。咁啊3間房啦，咁我哋每一間房都有一個落地玻璃窗，咁景觀面咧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啊，而且我哋喺呢個位置咧可以去到嘉禾城商場、萬達廣場咧，呢一啲商場都係非常方便啊！咁啊，衣食住行配套咧，亦都係非常豐富噶啦。咁啊，並且啊，依家15萬嘅首期咧，就可以攞低呢一套單位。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你可以 call 我帶你過嚟睇睇。